哇！神經嘅別墅你見得多啦，空中海景別墅有冇見過啊？睇到呢度朋友你就會講啦，屌咪頂樓複式，但係佢全身包埋家私家電全部俾晒你啊！唔好覺得佢家私家電 cheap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你個梳化有名堂㗎，係芝華士嘅電動梳化。電動梳化佢點樣電動咧？嗱，電動梳化嚟㗎，唔單止梳化，連個杯都係俾埋你㗎。咁企喺呢個客廳都有啲凍啊！點解有啲凍啊？因為東南朝向真係好凍啊！可以睇到啦，完全一個冇遮擋嘅景觀，下邊係別墅區，所以係冇嘢擋到你嘅視線嘅。呢台係咩啊？呢台116方，實用面積去到260啊！點解可以做到咁誇張？係因為佢係贈送面積多啊！呢個位置入戶個位全部係贈送俾你嘅。你撒布冷橙啊、廚房位呢啲，呢啲不在話下㗎啦。咁 OK 啦，背景牆呢啲有齊晒嘅。再睇翻啦，哇！呢啲咁藝術室都係有晒嘅。再睇翻呢邊啦，呢度就係房間位置，你見到嘅台啊、床啊都係包齊晒俾你啊！衛生間啦、後空翻係冇問題嘅。再睇呢間房，喂，唔好覺得呢間係主人房啊，呢間只不過係可以做一間長者房嘅存在咋，而且都係我哋個海景。咁 OK， 我哋睇下。你嘅主人房喺邊度？2樓都有2間房間，先睇呢間啦。OK， 呢間都唔係主人房嚟喎，都係同樣嘅海景，而且衣櫃呢啲全部 OK 晒㗎啦，而且都係套間嚟喎。衛生間擺喺呢個位置，咁 OK 啦。我哋介紹下主人房好唔好啊？主人房跟我過嚟啦，主人房就喺呢個位置。哇！你睇下你嘅主人房。哇！超級過分，仲有一個小露台俾到你。喂，喺度做個玻璃房都 OK 喎，床呢啲有㗎啦。嗱，呢度衣櫃全部係有㗎啦，衛生間都係有㗎啦，仲擺得落浴缸啊，慢慢可以喺度鴛鴦汽水。咁 OK 啦，啱先我哋喺上邊落嚟嘅，咁上邊就唔過多介紹㗎啦。呢度真係複式啊，而且係全部家私家電俾晒你。有興趣，評論區私聊。